5點35分，天仲未光，今日嘅目標地點屯門 ，Let's go。各位老友又同大家見面啦！今日邀請咗慢波做旁述，慢步，全尾作調，希望今日順順利利。呢位高手仲研究緊點綁鈎。第一次嚟三跑釣魚，今日嘅目標魚係沙鑽，希望有收穫啦！落地唔夠1分鐘已經有料到。原來係扯旗仔，話咁快已經出現今日嘅目標魚。二咪，佢叫咩名啊？連咪啊，忘咗啦。呢個叫連環。大輪鑊，走反。又係扯旗仔，繼續努力揾目標魚。真係有沙鑽。又中一條，呢個位置幾 fit。呢個掙扎得唔犀利喎！我咁快又有嘢咬鈎，哇死啦！係咪衰嘢嚟嘅咧？唔係。咦？仲以為係毒魚，原來係滑仔。樣啫。第二啲。你有嘢咬，但係抽佢唔到啊！再開一槍，今次你仲唔死？我屌！最憎就係按釘，每次解鈎都要好小心啊！哇！真係喎！我老友星哥又解鎖新套間，係咪海膽嚟㗎呢個？一嚿疑似海膽嘅生物。魚唔開口，我開口。你已經煮定公仔麵啦，配菜都好豐富啊！有娃娃菜、牛丸同埋漢堡扒。いただきます。食飽飲足再繼續，希望下半場收穫好啲。係沙鑽啊！我走。你見我
穫滑仔一隻。目標魚花磚，船長又有好嘢益大家。邊個估到出海釣魚都有得食綠豆沙？冇講咁多，整返碗先。酒味清甜，真係好適合天氣熱嘅時候整返碗。食完可以再添，我都忍唔住食多碗啊！食完涼浸浸，繼續努力釣多啲。用紅蟲好快有嘢咬，咩嚟嘅呢？又係滑仔，呢個 size 都係留返煲湯。交功課先，呢邊嘅主要收穫都係滑仔同沙鑽，當然仲有其他雜魚。個人覺得嘅釣場對手法同釣組都有要求，唔同其他快艇可以無腦用時掛就搞掂。突然有口好大力，當到支竿都震埋。個釣。原來係雞鋪，搞到阿叔咁撚期待。幫你一馬，麻煩你唔好再搞我。時間差唔多啦，多謝大家睇到嚟呢度。咁總結而言呢架艇係幾抵玩嘅。首先佢價錢唔貴，而且會準備埋午餐同甜品，真係幾好服務。大家有機會一定要試下啦。至於收穫方面呢，我見船頭有師兄都係爆箱，好似都20幾條沙鑽，又有其他師兄中細輪。當然我技藝未夠班，冇咁犀利，但係都有2斤半3斤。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